Hello，大家好，我係 Fida，我係一個演員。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咗演員咧喺呢個地方佢哋面對疫情嘅時候一啲難題啦。咁今次咧我就揾咗阿根同埋譚媽媽，佢哋咧就去咗英國，成個疫情點樣影響到佢哋戲劇行業呢？去片。過到去嗰邊 OK 嘛？慣唔慣啊？都其實 OK 嘅，其實都 OK。嚟之前嘅想像係覺得麻麻地啊，應該去到哎呀所有嘢都好新啊，全部都要重新適應啊。但係倫敦同香港好多地方都好似，最唔習慣就係冇得食米線咯喺呢一度，冇咗我最愛嘅嗰間餐廳嗰間鋪頭米線啦。佢係每一次我哋排戲咧完咗就話喂，不如食咩咯？我話如果佢開咗咧，我就可以去嗰度做侍應㗎啦。演員啦，兩位都係。係啊係啊，做咩咁尷尬啫？我有同譚媽媽一齊去過同一個 casting 添。係，我記得。係喎。係啊係，嗰陣時佢仲係長攣頭髮嘅。係啊。之後仲要我唔知嗰個係譚媽媽啦。跟住係阿根話翻俾佢聽，咦，我老婆我見到你喎。佢話誒。嗰個係咪你老婆啊？我同阿根比較熟悉一啲啦，因為我哋有喺同一個劇團度做嘢。我哋叫佢根爺嘅，因為即係爺爺嘅聲啊，好勁啊，好多好。當我知道阿根同埋譚媽媽要離開嘅時候咧，其實係好唔捨得啦。特別係阿根有提過，其實佢哋兩個都喺香港發展佢哋嘅藝術事業，都好似都幾好喎，亦都即係慢慢穩定嘅時候。咁佢哋離開去到一個新嘅環境咧，仲要加上疫情咧，咁所以咧就好想知道啊，到底佢哋過咗去嗰邊係點樣咧？2021年嘅10月出發嘅，即係差唔多2個半月多啲咯，就快3個月。就快3個月。啱啱嚟到嘅時候咧，我諗係算英國嘅疫情比較穩定嘅時候嚟。我哋頭嗰嚟到，我隔離咗10日之後出街，頭嗰幾個禮拜。我哋喺條街度都兩個都唔會戴口罩，但係去到呢個11月尾啊，係咪啊？自從嗰個叫做 Omicron 嘅係啊，我都唔知道啱唔啱㗎，我都係應該係咁讀嘅。應該係咁嘅。英國本身啲人佢哋都有戴咯。劇院咧，你哋嗰邊嘅劇院佢哋有冇開放？本身係有講過有機會聖誕節之後會落單嘅，因為可能驚聖誕節大家狂歡之後有超級無敵大爆炸啦。咁我哋又都好驚，爭啲要去超級市場掃貨啦。但係咧又冇喎，確診嘅數字仍然係非常之高企嘅。以我哋所知，暫時係冇任何工作因為咁而停咗咯。劇院同戲院其實佢都係照開咯。我哋前排都睇咗幾個演出。特別係劇院或者係表演性行業，佢哋嘅防疫係點樣？劇院其實佢又冇話啊，我只可以入7成或者入幾多成咁樣，咁其實都係一切如常咯。咁但係入劇院咧就大部分嘅人都會戴口罩嘅，係啦，即係會自律好多嘅。不過我哋有次去睇戲，去戲院就係有件好搞笑嘅事情，就係佢係會叫你戴口罩嘅，但係咧你飲嘢或者食嘢咧係可以除嘅，佢講到明可以除嘅，咩 unless 咩話 you're eating or drinking 咁樣咯。係啊，即係佢嘅小賣部都係繼續開嘅，跟住然後個個都會攬住盤爆谷入去，咁所以其實咧係有啲搞笑嘅。側邊會唔會有啲觀眾咧見到會覺得哇唔得啊，喂收翻埋啦，即係因為好多時呢啲會係一啲爭執位嚟㗎嘛。冇喎，暫時真係冇見過。同埋其實大部分人戴嘅口罩，其實都唔係真係嗰啲醫學用口罩咯，好多人布咁，有啲可能係就咁用自己即係頸巾咁樣，跟住之後咁樣遮住，所以其實係真係比較 carefree 啲咯。因為佢哋唔係講要 wear a mask，係話咩 wear a face covering。係啦，即係總之你有嘢揞住塊面就得㗎啦。係啦，即係可能我如果咁樣入去就得。見到啲 audition call 咁樣咧，好多時已經係會寫到會有問你有冇打晒2針嘅。佢哋對打疫苗咧比較唔係好抗拒嘅，即係以我理解佢哋係 OK 打疫苗呢樣嘢嘅。打疫苗又係乜鬼，但係
佢哋就會，因為佢哋就會成日用一個講法就係 it is not compulsory， 即係 nothing is compulsory。你總之你覺得需要你就去做，你唔做亦都唔會有人 force 你去做咁樣。譬如我哋去睇 show 咁樣，我哋都會見到有一啲 usher 會帶，但係有一啲 usher 係唔會帶，又或者喺度沖緊嘢飲嘅嗰啲，喺個 lounge 度沖緊嘢飲嘅嗰啲 bartender，有啲帶，有啲又唔帶咁樣。譬如佢有時喺外面佢會貼咗一個曲咁樣嘅，即係佢都會想你可能即係 show 一 show 你係有打針咁樣，咁但係其實即係都冇人，即係都係咯，真係一個好因為好個人嘅選擇咯。係啊係。我自己為例咧，我大概個幾月之前去咗上一個 workshop，就連續5日嘅嗰個情況咧，係我哋冇人帶嘅，冇人帶，因為一嚟我哋係每日都做咗 test 啦，做完 test 先可以上啦。咁而即係好似你上 workshop 亦都好大嘅能量消耗啊，體力上亦都有一定嘅要求，所以都冇帶嘅。咁每一個朝頭早入去嗰間 studio 之前咧，都要 show 嗰個 negative result 俾佢睇咯。呢度有個 department 叫 NHS， 即係類似香港嘅衛生署啦。我估啦，就其實你只要上佢個網去登記一 set 嗰個 self test kit 咧，佢就會寄去你屋企。即係可能你我今日登記，我後日就會收到，跟住就自己撩鼻哥滴滴滴咁就係㗎啦。係啊。係啊，即係無論個 artistic director 又好，佢嗰棟 building 嘅任何人員其實都冇帶。嗰陣時我嘅經驗就係，我去 casting 同去 audition 都冇，佢都冇話要一定你個過程一定要戴住口罩啊，咁樣係冇嘅。即係可以直情 shoot 咁樣，除咗去 casting audition 咯。係啊，即係有一啲嘢佢會做嘅，即係譬如可能佢見到你咁同你 say 完 hello，咁佢唔會同你握手啦，即係呢啲。跟住佢要咁樣㗎嘛。之後大家都保持一個好遠嘅距離嘅，咁佢哋又除晒 mask，咁我就唔客氣啦，咁樣即係咁。我覺得我戴住 mask 都會影響到個表現㗎嘛。佢哋有冇講到佢哋點樣面對啊？過去嗰2年，我諗佢哋即係同我哋啱啱講都有少少類似嘅，佢哋都會有啲不滿，就係咁我要搞到幾時咧？因為其實聽翻一啲同學啊，或者一啲我哋認識嘅人講，其實佢哋過去嗰2年咧，其實嗰個情況都唔會比香港嘅演員好嘅。啲劇院 lock 閂咗，即係閂咗成2年咁樣。我覺得呢一度嗰個藝術或者個劇場嘅生態係同香港有啲唔同嘅。如果我只係做 acting 嘅話咧，咁我就會好專注 acting 咯，好少會無啦啦叉隻腳過去我又係 drama coach， 又係去教班，又或者我突然之間我又識雜耍咁樣。即係如果個劇場真係停咗嘅話，其實就真係會幾影響到佢哋。咁啲觀眾對於可以入翻劇院係咪好興奮咧？因為始終都 lock down 咗一段時間啦。我唔知關唔關我哋睇嘅 show 事啊？可以明。係即係譬如好似Matilda 啦，跟住譬如好似深夜小狗啦呢啲咁，真係一啲比較大製作嚟咯，所以 full house 咯。咁我又唔知可能譬如一啲比較實驗性啲，或者可能新少少嗰啲小劇場嘅反應係點樣咯？嗱，我唔知啊，但係你諗下，因為 West End 本身好多都係遊客睇噶嘛，咁依家基本上冇晒遊客咁滯嘅喎都，但係都 full house 嘅喎。而你哋啲飛仲要唔平嘅喎，唔平㗎。咁你有冇聽到咧？喺疫情期間，因為真係可能頂唔住啊，完全冇收入啦，有啲劇團係接咗嘅，或者有啊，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唔細嘅劇團咯。所以我覺得應該都係幾困難嘅，即係對呢度嘅 artist 嚟講，加油啊！無論嗰個環境係幾多限制，我諗都總有辦法可以揾到自己嘅嗰一條路繼續行到落去咯。係啊，同埋我諗係我哋要接受下改變咯，因為我諗呢度即係所有人嘅心態係同佢共存咯，就唔係去防禦佢。我自己都有少少被影響嘅，即係我自己之前喺香港我都會覺得點共存啊？咁你真係要
你真係想死咩？咁你哋個情況又依家又去翻最嚴重嘅時候係佢個措施翻返去2020年嘅時候咯，年頭好似係咯，呢一年冇過過咁樣。同埋大部分嘅人好似都已經中過已一次，經中咗，真係㗎？有抗體咁樣。聽佢哋講，係啦，即係睇住先，即係聽佢哋講嘅反應咧，就唔係好大，即係都係係啊，即係都係好似普通嚴重嘅感冒咁樣咯。咁所以就會覺得冇咁緊張咯。即係喺香港嘅人，佢哋都要接受改變。咁離開咗嘅人，其實都係要接受改變。咁既然大家都係喺度改變緊嘅時候，其實大家都一齊喺度努力咯。即係努力睇下點樣去適應呢個改變咯。係啊，有時可能未必真係即因為有改變嚟到嘅時候就一定唔如意㗎啦。即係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咁 smooth 咯，所有嘢。咁所以係即係大家一齊努力加油咯。Thank you 你哋，多謝晒。我見到譚媽媽同埋阿根咧係好開心嘅。我哋去咗英國之後咧，我哋都有繼續 work on 一啲 project 咧。如果有睇到演出嘅話咧，就會知道啦。咁嚟緊咧，我哋就會再去同唔同嘅朋友仔咧一齊去傾下